透身嘅冰潤感嘅翡翠咧，咁啊都非常之推薦俾大家。OK， 係啦。好，跟住就一個雙寬啦嚇，寬咁咧睇下嗰個，喂唔係喎，其實如果你結婚咧帶個一個雙寬咧，其實都幾好喎，因為其實雙寬咧寓意都係一個我哋叫做永結同心啦。其實如果識得欣賞雙寬咧，我覺得係犀利嘅，因為其實我即係做咗翡翠一段時間啦。咁就有一啲雕刻咧，佢唔係好常見㗎啦，已經。譬如係鼻煙壺啦嚇，鼻煙壺都有嘅。以前一啲食鴉片煙嗰啲煙嘴啦嚇，譬如係皮帶扣啦呢啲咧，買少見少嘅，你唔會即係你冇理由而家整個翡翠皮帶扣㗎嘛，好古怪㗎嘛。咁咧其實亦都係一啲比較越嚟越少見嘅一啲雕刻嚟嘅。雙寬咧，亦都係，因為佢好考嗰個，因為識得雕刻嘅朋友你就知㗎啦。你雕一隻雙寬，雕隻單寬容易啊，即係你雕個雙寬難。第一咧就係你要嗰件石本身咧，通常都鴛鴦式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圖案仲要對稱喎，仲要反轉，然之後對稱喎，你諗下係咪啊？咁所以咧，佢對雕刻嘅技術咧有一定嘅要求嘅。然之後咧，佢對嗰件石本身亦都要對件石本身嘅要求又唔係好高嘅，只不過你咁啱攞到個位係兩節色咁就得咯。咁然之後真係雕刻嗰個工藝嚟講咧，唔係好常見，因為你諗下你而家雕隻雙寬，你邊個識欣賞啫係嘛？咁我講到你口水都難埋，都好難說服你㗎啦，其實係咪？咁咪都係講真係一個比較要懂得欣賞舊貨嘅，亦中意一啲有味道嘅貨品咧，嘅人咧，會中意嘅，係啦。咁呢一件咧，我哋世界就3000咧，咁我哋尺寸咧28×22×9，係啦。咁雙寬其實佢呢個動物咧就係我哋叫做非洲平頭哥啊，而家大陸好興叫做非洲平頭哥。咁佢係黑白色嘅嗰隻嘢。咁然之後咧，佢嗰個戰鬥力好驚人嘅，係啦，佢係可以單挑響尾蛇嘅呢隻怪。咁然之後咧，佢又係一個好即係個寬字又好聽啦，係咪？咁所以咧就攞咗呢一個即係動物嗰個造型咧嚟做一個寬一個即係好聽嘅諧音咧嚟到做一個吊嘴，寓意咧就係歡歡喜喜啊，或者呢個雙歡啊、永結同心咁樣嘅意思嘅。佢實際呢字真係叫做寬嘅，係啦，真係叫做寬嘅。咁呢件咧實價就3000蚊，咁白底青嘅。佢呢件係一個白底青嚟嘅。咁中意話 cap 翻圖俾我哋幫你安排付款同寄貨啦。咁 OK，咁雙歡係啦。其實結婚都戴得嘅，冇問題嘅完全。你如果結婚戴雙歡，我會覺得你好有 taste 添，係啦，咁樣。OK。好，跟住下一件啦。